我哋咧就小修善大意，咁啊教佢哋裝扶手啦。佢哋好有心啊，即係揾到好多啲獨居長者啊。今次去油塘村啊，我哋啲居員合作，一朝做咗40個啊！而家晏晝又整多40個俾我哋嘆下係嘛？哇，犀利啊！你哋咁好，覺得成績如何啊？咁樣 OK 啊 OK 啊！今次想學啲乜嘢？你想具體？冇嘅，我睇下你點做嘅。你想唔想試加轉嘴轉嘢啊？我係電氣布線工嘅。哦，電氣布線工嘅 OK。夠啦，我讀完書，但係我未攞，因為我冇做過啊。哦，咁我今次教你成個過程，跟住你落手落腳做好嘛？好。偉才親自出馬。我哋打橫裝啦，嗱，呢啲實死啦，後位我哋通常係咁樣坐係最好嘅，咁樣，所以我哋就應該婆婆呢個高度就啱㗎。呢一條使唔使用衝擊轉㗎？唔使。衝擊要，呢要衝擊。一陣間要識下油下轉呢㗎。嗱，我 show 俾你睇啊。跟住咧，位置，呢個就係衝擊嘅，第二，呢個就係自然保轉，撳呢個。咁我仲有一個，你跟住示範啊！我哋趁住義工為婆婆安裝緊扶手嘅時候，菲臘 Sir 就關心一下婆婆屋企仲有冇其他小維修嘅需要。唔單止係咁啊，我哋都會同長者咧傾下閒偈嘅。我哋小修善大意，非常之用心為長者服務。安裝完成，可以叫婆婆嚟試下扶手。最後，晉峰青年商會嘅義工送上防跌綠寶俾婆婆，細心解釋防跌綠寶嘅用法。佢仲為婆婆沖涼嘅地方鋪上防滑膠墊。今集分享到呢度，如果各界都想了解下，歡迎 WhatsApp 我哋聯絡。下集見，拜拜。